原來啊，呢兩樣嘢搭配起上嚟係咁有用㗎，就係傳承咗千幾年大名鼎鼎嘅薑棗茶啦。呢個茶啊，好適合嗰啲咧口腫面腫、手仔腳仔又冰冰凍凍，仲有嗰幾日咧個小肚子奄奄悶悶嘅姊妹們嘅。呢個茶咧可以由5月5號一直飲到7月14號3伏天之前嘅。你會發現咧，堅持一段時間之後飲，冇咁容易去揾十字廠㗎喎，個人咧又覺得輕翻啲，仲有塊面上邊冇咁容易出痘痘。嗰幾日啊，個小肚子亦都冇再咁容易奄奄悶悶啦。呢個咁經典嘅古方咧，係源於張仲景嘅《傷寒論》。對於正常體質嘅人嚟講咧，就係用薑同紅棗就 OK 啦，煲又得，焗又得。如果你個喉嚨好容易有啲嘢卡住，脷苔又厚，脷邊咧仲有啲牙齒印嘅，面上面又中意出痘痘，頭髮又中意出油嘅，我哋就喺基礎嘅薑棗茶上面再加翻一塊陳皮。如果你個人好容易生悶氣，好容易嬲嘅，我哋就喺以上嘅基礎上面再加多一朵玫瑰花。你係咪成日覺得自己口腫面腫，條車胎越嚟越大啊？呢啲朋友仔咧，我哋可以喺基礎嘅薑棗茶上面再加1/4個羅漢果同埋幾粒嘅茯苓。實際咧，佢就係幫我哋入邊排翻啲水氣出嚟，等我哋個身咧輕啲。嗱，飲薑棗茶咧，最好就可以喺中午之前去飲完，仲要啊趁熱嚟飲啊！所謂飲好薑棗茶，塊面唔會似阿嫲。姊妹們，乾杯啦！